大家歡迎收睇呢條片。咁今日我就玩呢個遊戲叫 Cat Web Make a Website 或者咩，但係我揀呢個 website 啦。我好勁喎，我都唔知佢點整出嚟。又係我出世前嘅嘢。咁一陣再見啦。咁我揾其他好嘢。咁我想問呢個乜東東嚟㗎？咁我就覺得好有趣，咁我就試下玩 Tetris 啦。Oh my god！ Oh my god！ 我咁勁嘅。咁我一陣就會整自己個 website 啦。咁一陣再見，我先諗下嘢。咁咧，我而家就完全唔知我做緊乜。係，我認真講，我而家真係你睇下，就係咁，我完全唔知。咁你哋可唔可以幫下我啊？拜拜。